逆境嘅時候呢，你要自己呢問自己嘅條件夠唔夠？當我逆境嘅時候，我認為我夠，因為我勤力，我肯用毅力，我肯求知，肯建立一個算意。細佬哥嗰段時間係好辛苦，你冇一個人可以俾你講，你唔通寫信同媽媽講，絕對唔會。一生之中呢，任何唔得嘅事，永遠唔好冇同媽媽講。當我爸爸過生日，佢調轉嚟，佢冇嘢可以同呢個仔講，佢變咗問啊，你問我有咩事可以同佢講？我同佢講得好用自信，安慰佢，我哋一家一定好。14、15歲識得做嘢，冇錢買書去買舊書，只要一本詞去，一本嗰啲老師教學生嗰啲課本呢，我就開始收舊書睇完，我又再去買咗本舊書。無論嗰個工作係比較低微都好啦，都係盡量使到個工作做得好，自己學能提高，投入好緊要。你要對你嘅事業有興趣，今日你對你嘅事業有興趣呢，你一定就可以做得好。